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嚟到係保利天郡呢度係107平嘅一個戶型嘅。嗱，呢個戶型咧就係一個黑白風格嘅，即係大家所講嘅黑白灰嘅風格。所以咧而家所有見到嘅色調咧係一個黑深色嘅一個櫃嘅顏色。加埋咧，比如話啲軟裝咧都係深色嘅。咁咧白色點嚟咧就可以長身奶白色咧或者係純白色都 OK 嘅。其實黑白灰咧未必話一定要好純嘅顏色嘅，所以咧嗱，大家睇睇而家個狀態，咁跟住我鏡頭睇睇而家係做完嘅一個效果嘅。咁入翻嚟你見到咧，呢個係一個入戶嘅一個房，呢個結構房。呢個房咧大部分嘅業主咧都會選擇去拆咗佢重新做嘅。咁而家見到咧，咁呢邊咧做咗一個窗簾之後咧，出邊係個人才公園嚟㗎，出邊嘅人才公園其實非常之靚嘅呢個人才公園。等間你可以睇到入邊嘅一個色調出邊啊。呢度咧就係一個餐邊櫃，餐邊櫃呢度咧做咗一個深色嘅一個岩板吧台，就咁呢度係深色嘅櫃啦、櫃門啦，呢度啦，嗱呢啲做法。咁啊出邊咧，如果你想要啲櫃桶咧 ，OK 嘅冇問題，咁可以加幾隻櫃桶喺呢度。嗱呢啲就方便你儲物用啦，常規儲物。咁入邊呢度咧做少少玻璃門啊，譬如話咁你擺啲杯啊或者之類嘅擺喺呢個位置，咁擺喺呢度。咁上邊咧都有啲櫃啊，非常之好。整體顏色就呢度，嗱側邊咧仲有一個高櫃嘅，可以擺好多呢啲儲物嘢喺度。咁過翻嚟咧呢邊咧，呢個業主咧佢嘅需求咧就係全部色調咧保持一致，所以咧將咗呢個原先嘅鞋櫃位置拆咗佢，拆完之後咧重新做咗個鞋櫃，所以顏色咧做咗一個奶油色嘅一個顏色。之後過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冰箱，呢個冰箱咧就係一個嵌入式冰箱。嵌入冰箱咧，你可以做窄少少嘅都得，即係呢條罅做闊啲又得。做闊啲咧就有個好處，就係後期你冰箱唔小心壞咗係點樣，其實你就可以更換。如果做得啱啱好嘅嵌入式嘅冰箱咧，就後期你想換咧係好難換到噶啦，所以比較尷尬。所以咧而家就係留咗闊度咧，基本兩邊留咗1公分，所以咧可以後期更換冰箱，咁選擇性就會多啲咯。咁過翻嚟咧，我見到呢啲所有嘅櫃門啊，呢啲全部都換咗同一個色噶啦，見到嗱呢度呢個台面呢個水盤咧就換咗一個大水盤，呢個大水盤嗱之後咧嗱呢啲龍頭咧就換咗可以伸縮嘅攞出嚟嘅呢個位置，咁裝咗呢個淨水器啦，呢個淨水器係用 AOC 密絲嘅。咁過翻嚟咧呢度仲帶埋顯示溫度顯示嘅嗱，可以睇埋細節嘅，就係比如話你嘅水溫係幾多度嘅，你一開咗之後咧上面會帶溫度嘅。呢邊咧做咗 AOC 密絲嘅產品，所以咧呢度用嘅質素咧係相對比較高。咁喺呢度呢個位置咧比較注重介紹就係呢個吧台。呢個吧台呢個顏色咧係非常之舒適嘅，包括聞到咧雖然大聞，但係睇起身比較大氣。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蒸烤箱，喺側邊呢度裝個蒸烤箱。平時喺呢邊可以蒸嘢啊，即係烤做一啲蛋撻之類嘅，就係呢個位置。咁呢度咧係一個軌道插蘇，可以根據你要求。比如話你用上英式插蘇啊，國內嘅插蘇都可以喺呢度，你可以更換嘅。其實唔一定要統一嘅，你可以後期自己買咗啲咩英式插蘇，全部可以擺呢個位置都 OK 噶，就可以就你嘅需求用。咁呢個吧台咧固定喺度噶啦。咁過翻嚟咧，會見到呢個廳呢度咧就擺咗一個我哋叫做呢個黑色嘅梳化，叫做黑牛梳化。呢個咧呢個梳化噴翻呢個色調咧非常之好睇嘅。咁過翻嚟咧就係一個我哋嘅電視櫃啦，加埋下邊嘅岩板嘅電視櫃啦，加埋櫃桶啦，呢啲咧嗱呢個側邊呢度咧就延伸出嚟，做翻一個整體嘅效果。呢邊係一個儲物櫃嚟㗎，就係比較超大嘅儲物櫃。咁平時可以擺好多嘢喺度啦。咁原先呢度咧就係一個牆身，咁我就翻呢個牆身咧冚住佢。咁過翻嚟咧呢個顏色冚住佢。過翻嚟呢度就係一個電視。呢個電視咧擺75寸或者85寸電視都 OK 嘅。啊，非常呢度咧就係一個睇你嘅需求，可以留大啲定係留細啲都可以。如果你後期咧想去調整就好難啦，所以一定要諗清楚你買幾大電視。嗱，過翻嚟仲有一個就好重要一個就係天花。天花咧好多人覺得燈光唔夠前提下咧點樣嚟？可以將你嘅燈管可以裝喺側邊呢個窗簾嘅後邊。咁我哋用嘅燈管咧係用咗 T5 燈管嘅，所以你喺見到我視頻入邊咧，一定到呢個燈係唔會喺度閃下閃嘅，因為我哋嘅燈管係用咗防頻閃嘅燈管，所以你係相對比較好啲。咁過翻嚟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陽台櫃，咁呢邊咧冚住咗呢啲燃氣爐啊，你見到啦，
嗱，氣爐啊、氣錶都喺呢度噶啦，咁啊冚住咗，就唔會咁肉酸啦喺呢度。咁下邊咧做咗一個洗衣機，加埋一個掃地機器人。嗱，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呢度拆開咗之後連通晒成個空間，呢個位置係比較舒服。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窗紗角啦，唔使做窗簾嘅。我個人覺得係咁啊，只要遮影啊，唔遮光就得噶啦。咁佢入翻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呢個位置呢個 sofa 呢個畫幾好睇嘅。呢度因為呢棟牆咧太闊啦，又好留白一個位置咧就比較單調，所以咧業主咧就揀咗幅畫喺度，呢個超大嘅畫。嗱，我企喺度，你見到呢個尺寸啦，係就比較大嘅幅畫，所以咧就襯托翻成個空間係比較舒適嘅，軟裝揀得比較好啲。係過翻嚟咧就係一個呢邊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啦。嗱，衣帽間之後咧，你入翻嚟之後咧，其實裝咗啲燈光嘅喺度。咁方便咧攞啲嘢啊，包括入嚟之後咧唔適合暗，順手就可以將燈光一開一關，咁就入翻呢個位置去梳妝或者係換衫啊。咁你都做咗啲玻璃門啦，之後咧再做啲櫃桶。啲櫃桶我一般咧係我中意做喺出邊嘅，我唔想啲櫃桶咧開咗門之後，如果你開咗門之後咧再拉櫃桶咧，其實就比較唔方便，所以我哋就中意將啲櫃桶做出嚟。咁啊唔使影響話啲櫃門啊點樣閂開埋個人再攞櫃桶咧，其實係唔舒服嘅。咁樣係最舒服嘅狀態。嗱，呢個燈光咧都唔需要太光，我就用啲氛圍燈就 OK 啦。咁呢度呢間房咧就係一個次臥嚟嘅。呢個次臥咧其實冇做太多嘢，就做咗床拼啦，擺張床褥啦，做咗個衣櫃喺度。咁床拼床頭咧，我一般就中意做啲燈光啦。咁平時喺夜時咧，我未必要開呢盞燈嘅，咁我開呢盞燈就 OK 啦。嗱，你可以閂埋佢，閂埋之後開咗呢盞燈。嗱，呢個燈咧可以調燈光㗎，光暗㗎，可以調暗啲。嗱，又可以調光啲。嗱，呢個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去調嘅。咁喺夜時咧，我唔使撐住咁唔舒服，咁就可以上洗手間啦。翻嚟之後我自己閂咗佢就 OK 啦。嗱，呢個就係一個比較細節嘅嘢啦。咁過翻嚟咧，你見到嗱呢個主人房。點解出名我唔講嗰個藝術室咧？點解佢喺主人房講？因為主人房嘅燈光嘅光源光線咧係做得比較好嘅，所以咧襯托呢個牆身咧顏色係比較特別啲。所以咧我喺入邊先講藝術室，因為呢間屋咧係成間屋就做咗藝術室嘅。藝術室有咩好處咧？就係唔使驚潮濕啦、發毛啦呢啲問題係唔存在㗎啦，因為佢可以有呢個功能。之後咧佢係硬度比較硬嘅，所以你如果係話面上好多有少少邋遢嘅，可唔可以抹咧？可以嘅，用濕毛巾去抹一抹佢，可以抹乾淨，就唔似普通嘅乳膠漆。如果普通嘅乳膠漆，如果你整邋遢咗，你想再去抹乾淨咧，其實有啲難度嘅。但係藝術漆咧就可以做到呢一點，呢個就係比較好一個選擇。咁過翻嚟咧，主人房咧就做咗窗簾、窗紗啦，加埋拼埋呢個1.8米嘅嗰個床褥，之後加埋2個床頭櫃。呢度咧都係做咗床拼嘅。床拼咧加埋燈光，咁呢個係衣櫃啦。嗱，呢個衣櫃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梳妝台，梳妝台咧加埋咗3個櫃桶。嗱，咁啊方便平時使用啦。呢度做咗啲長布呢個窗簾咁啦。呢度入邊咧加埋咗燈光啦，燈光咧可以係通過呢邊嚟控制下噶啦。嗱，所以整體嘅效果都相對於其他嘅一個黑白風格嚟講咧，比有黑白風格嘅一個硬性，亦有我哋黑白風格之中有一個柔性喺度，所以因為點解柔性？因為佢軟裝選擇嘅顏色，所以可以選擇整到成個空間咧冇咁硬，佢會比較柔和啲。所以咧睇下呢個係咪你哋中意嘅咧？咁睇埋最後嘅效果咧。普通話咧，空調就可以裝啦。